各位早晨，歡迎收睇呢節新聞，我係容家耀。先睇下最新嘅風暴消息。超強颱風華加莎逼近，3號強風信號生效。天文台會喺下晝2點20分改發8號信號，並且會評估今晚較後時間去到明日初時係咪要改發更高信號。而所有學校今日同聽日都停課。